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喬哥同 B 日記。我哋今日係聖誕節啊，我哋就去咗馬來西亞嘅沙巴嗰度玩。嗱，我呢跳咗入隻杯度啊。我哋帶埋細佬上飛機啦，出發啦，落地啦。我哋到咗沙巴啦，我哋拎翻啲行李先。我哋今次浸浴呢，好多個人啊，有13個人啊。我哋一早搬住車，司機會車我哋返民宿噶。我哋 book 咗間民宿呢，就喺姨媽閣嗰度啦。我哋送個 room tour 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呢，有個廚房啊，有齊晒呢所有嘅餐具啦，有叉啦、碟啦、匙羹啦、刀啦、碗啦咁樣咯。客廳仲有電視添啊，露台個 view 都幾靚喎，好多嘢喎。呢個民宿呢係有3間房，有6張床，每間房都有1個廁所。個廁所係我嚟沖涼，廳都有個廁所，不過就冇得沖涼。我哋咧就瞓呢間房，呢間房咧有個好靚嘅海景，呢個就係廁所嚟嘅。記得啊，小朋友唔好跳落個屎塔啊！我哋咧參觀完 room tour 啦，去返導遊嗰個車去坐去唱展啦。聖誕節唱詞簿冇開用啊，唯有搵第2間唱啦。跟住我哋嚟到呢度食晚飯。有沙白湯，呢個奶油蝦好好味，仲有炸蠔，呢個係虎蝦刺身，超大隻虎蝦，仲有一碟係乾奶油蝦。最中意食炒麵，啲魚都好好味，仲有炒蟹。呢個菜香港都冇食過，大人中意食川菜魚。我哋食完晚飯呢，就返去樓下嗰個姨媽閣嗰個商場嚟行下。因為聽日呢，我哋行程緊湊，所以呢，我哋要好早起身啊，要買定啲早餐啊，俾聽日呢喺民宿嗰度食嘢。買完呢，我哋就返去民宿嗰度瞓覺啦。第2日，我哋一早就要起身啦。出發去九龍河玩激流啊！坐成個鐘頭車先上到山頂，好高好高噶。呢度就係山上面嘅環境啦。媽咪又搽防曬啦。OK。出發搵返隻艇。落船之前帶晒裝備先，一人揀返件救生衣先，揀埋頭盔先。媽咪幫手着救生衣啊！落水之前聽職員講，聽完啦，可以上船啦。
日都跌晒落我度，呢個船長超百厭啊！今日唔算好晒，拜拜。我哋一家人分咗兩隻船，後邊嗰隻船可以裝晒我哋後邊嘅姨婆。啱啱落水嗰陣唔算好大浪嘅，行到咁上下呢，就有啲急流喎，會喺隻船度飄下飄下，好好玩㗎喎。有時呢，嗰個職員會鏟到啲樹度嘅，你聽住 head down 呢個字就真係頭向下，你要聽住個職員講啊。有時呢，佢要叫你向前彎，有時佢叫你暫停。真是好刺激啊，好好玩。記得啊，大人要捉實小朋友啊，如果呢會拋出去啊。記得要聽職員指示啊，如果好似我啲姨婆咁鏟咗去啲石頭度啊，你睇佢哋又卡住喺啲石度啊。嚟到呢個位呢，大家呢可以呢，你講係隻船，你唔使喺隻船度咁嘅，你可以落水玩下嘅。媽咪呢叫我唔好攞個船槳嚟掘泥啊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好玩啊。呢度做緊乜？我掘緊泥咯，我係維修道路嗰啲工人。呢度竟然呢有爬丑草啊，香港好少見噶。我上次呢跟學校呢去嘉道理農場都玩過一次，玩咗10零分鐘又開船啦。玩到咁上下，團友都想話落下水玩下。小心啊，大家！隔籬啲船呢會潑水攻擊噶，佢哋連小朋友都唔放過啊！影低晒你哋啲罪證啦！同 B 又喺度偷懶啊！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落船啦！頭先啱啱車我哋上嚟嗰個司機呢，就喺山下面等我哋。之後司機會車我哋去食少少嘢，參加激流團，包埋呢餐飯噶已經。我哋嚟到呢間餐廳食嘢，要等一陣位啊！有呢啲餐牌啊，有檸檬茶啊，有麵啊，我最中意食呢個麵啦。食飽返酒店，去一陣出去食自助餐。我哋而家行到去希爾頓酒店。見到咦得128蚊馬幣，我哋一早 book 咗嘅，喺呢個價錢平少少。聖誕節呢，我哋係6點半開始嘅，平時呢，佢就係正6點開始嘅。入到嚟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先啦。你望到呢個有啲好好味嘅湯啊、碟啊、壽司啊嗰度啦，仲有芝士、沙律菜、火腿。哇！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蟹啊、蝦啊。我喺呢度食咗2隻蟹啊，你望下跳，跳咗啦！哈哈，有飯啊！哇！呢啲好好味嘅肉啊，咁樣啦。哇！呢個好好食，呢個超勁嘅食我其實好中意食串燒噶，呢度仲有啲蟹，仲可以叫人煮麵食，仲有啲點心可以攞。
我中意食燒賣。呢個姨就係幫手煮麵㗎。仲有啲調味料可以自己落嘅，呢個辣沙麵，仲有4種意粉可以揀，仲有呢幾款嘅餐包。唔知食咩啊？我哋仲有薑餅聖誕樹，同埋有好多甜品。翻嚟先啊！揾嘢食啊！綠色嗰個榴蓮蛋糕，我會點朱古力嚟食，仲有水果食。呢度可以自己整沙冰，好搞笑㗎。紅色呢杯好難飲。其實今日係呢12月26號 Boxing Day 啊！我哋就嚟咗沙巴玩，但唔知你哋嚟咗邊度玩呢？你哋要話我知㗎喎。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！ 大生日，瞓醒啦！我哋大家民宿個露台，突然間露台出邊見到一條鱷魚啊！你唔好跳落去俾佢食你啊！我哋不好理條鱷魚啦，我哋快啲去園庫嗰度食一食個早餐先啦。Sorry， 係講錯，係敷衍先啊！係時候呢，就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啦。俾大家睇有咩食。呢度呢就標晒價錢啦，你想食咩呢？你可以叫佢嘅，但係你覺得佢太耐，你可以自己夾嘅。你望下，我哋嗌咗一個炒海粉啦，因為呢會刺激我哋。會刺激你啲咩啊？呢個係特色假樣多，你望住我食啦。呢個嘢唔好食。雖然呢間嘢係好出名，但係啲嘢係凍冰冰，我就覺得少少麻麻地。行過去對面鋪頭睇下有咩買，有手信買。呢個榴蓮袋好得意啊！仲未夠鐘去睇螢火蟲，我哋係行下商場先啦。到咗商場啦，我覺得呢個卡數好靚，影翻張相先啦。呢度有個捐山窿，好得意啊！我哋嚟到超級市場啦，都幾多嘢買下㗎。行完個商場去食肉瓜茶先。新記肉骨茶，其實佢有兩面嘅，一邊係有冷氣，一邊係冇冷氣。我哋就梗係揀有冷氣嗰邊啦。點解呢個嘢食黑蚊蚊嘅？因為呢係乾絲肉骨茶。呢個係正常嘅肉骨茶。媽咪中意食黃酒之養。就嚟夠鐘去睇螢火蟲啦！我哋呢就入去一個商場揾下廁所先。雪人嘅阿媽係聖誕老人，聖誕老人嘅阿媽又係雪人。咁你話有聖誕老人先啦，定有雪人先啦？補充一下，呢個廁所係需要俾錢去嘅。我哋喺 Klook book 咗個導遊，由新記肉骨茶坐咗2小時嚟到去邦加灣。呢個團呢，你哋可以睇3樣嘢喎，你可以睇長尾猴啦，可以睇天空之鏡啦，又可以睇下螢火蟲。
嚟到有少少落雨，所以未開得船。不過我哋可以坐低等停雨。呢度有橙汁同埋咖啡飲，仲有啲芥香蕉食下，好特別。同埋有糖水飲。連隻蜥蜴咧都想要上嚟避下雨啊！太逼 rain 啦，咁咧我哋咧就買件雨褸去上船先。齊人準備開船啦！出發紅樹林。我哋咧呢度有兩個船長喎，一個咧就係負責睇船，一個就係負責揸船。一路啲雨咧都係長期咁大喎。我哋咧終於發現到長臂猴啦！哇，呢隻長臂猴擒咗上隻船度喎，係想問我哋，佢想話我哋。職員話咧呢隻係The Monkey King喎。睇完長臂猴，我哋而家去食啲飯先。呢餐飯我哋呢個團咧係包埋嘅，我哋食完嘢就可以睇天空之鏡嘅。呢個咧係兩餸翻嚟嘅，但係咧好似自助餐咁，係自夾嘅。大家睇下有咩飯食下啦，有雞，仲有啲菜啊，有西瓜啊，有雞啊。好大雨啊，砰砰聲咁樣大雨啊！Hello。失敗啊，夠鐘上船啦！導遊咧帶埋隻哥斯拉過嚟，不過可惜天空咁暗，已經影唔到天空之鏡咯。天空之鏡取消，落下一個活動螢火蟲節。我哋而家去睇螢火蟲，出到去黑蚊蚊。我哋開始見到螢火蟲啦。幫我手，睇到隻螢火蟲。使唔使隻飛落嚟啊？喺度。我第一次見咁多螢火蟲啊！之前我去鯉魚門度假村咧，就係見到一粒咋。我真係好開心啊！聖誕節見到咁多螢火蟲。睇完螢火蟲就走啦。去埋個廁所就閃人啦。搭車返民宿啦。返到姨媽嗰咧，我哋咧就買啲宵夜嚟食下先。媽咪就買咗薯條啦。而長公話咧，呢隻餅咧以前咧好多超級市場都有得買噶，但係而家咧淨係得馬來西亞沙巴有得買啫，香港咧都好似冇得買啦。第4日，今日咧我哋會去市區度玩，行嚟行去。我哋咧而家去一間好出名嘅餐廳嗰度食下嘢先，佢叫做怡豐喇沙沙巴 B 去。一早嚟到咧都已經要排長龍啦。原來呢度有吉仔冰飲嘅，你睇下呢度幾多人。俾大家睇下呢度嘅餐牌都幾多嘢食下喎。喇沙湯底，有嘢食啦。我哋嗌咗呢幾樣嘢食啊，有煲仔飯啦，仲有芽菜，仲有喇沙、魚蛋、雲吞。喇沙有啲辣啊，吉仔冰一般啦。我哋食飽啦，就過隔離手信鋪嗰度買下嘢先。
有長臂猴買。哈哈哈，又係長臂猴啦！呢間鋪頭好多嘢買啊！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出嚟市集行下先。有可未買喎，仲有啲豬耳繩，好似花園街、女人街咁樣喎。連錶都有啊！我覺得沙巴呢都好少香港遊客喎，好少人識得講廣東話喎。有小兔仔啦，好得意喎，有鵝蛋奶。仲有好 Q 嘅雀仔啊！啲魚仔好慘啊，逼住喺個魚缸嗰度游。啲龜仔都好可憐啊，想出返嚟添啊！我哋買咗包粽子啊！但就好熱啊，我想買嘢飲啊！圓角菠蘿榨汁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啊！真材實料。我都用呢個西瓜汁，好爽啊！凍冰冰，舒服晒。我呢喺呢度坐咗喺度飲啊！媽咪同爸爸就去咗買嘢。Cheers！ 我哋行完嗰條街呢，然後跟住就行街市咯喎。俾大家睇下個環境，呢度有啲乾貨買。呢度呢有個乾貨。媽咪買咗個魚仔乾，我哋呢買咗啲桔仔返屋企啊，買嚟喺屋企沖啲桔仔冰返嚟啊。之後我哋嚟到本地人超市，咁如果呢跟住啲好大件嘅行李呢，佢呢唔俾你呢揸住嘅喎，佢要你哋去寄存先嘅喎，仲要收錢添啊！我媽咪都有肉骨茶，呢啲呢就係真正嘅人力車啊！睇到好好笑啊，想埋個人入去啊！行超市又食肉骨茶啦，呢間叫有記嘅肉骨茶，好出名嘅。可以呢，自己加調味料喎，但係筷子要自己攞喎。俾大家睇下有咩食啊！價錢相宜，細細碗可以試到不同嘅口味。之後我哋出發去榴蓮街，
呢度啲貓山王呢，平過香港3、4倍嘅。我唔想食咗粒啊！我下次唔會再食榴蓮。Nice。猫山王，哇，好香！哇，好香！Oh my god！哇，可以嗎？你哋開榴蓮好快啊，好漂亮，好漂亮！哇！呢個係貓山王。哎呦！哇！哇妙了！呢個就係本地。我哋食完又食啦，晚餐。我哋食大茄來。大茄來呢，又係沙巴嘅餐廳，好出名嘅。你想名啲咩啊？我想釀魚咯。睇下個餐牌先，有咩好食啊？炒飯咯。 baby 帶子，嗌咗菜啊！仲有霎蝦，我最中意食嘅炒米粉，仲有 my favorite 魷魚酥，沙白湯，即係甜湯咯。仲有乾奶油蝦都幾好食嘅喎，仲有個甜甜酸酸嘅糯雞髀啊！食飽飽晚飯呢，我哋就去菲律賓市集度行夜市，仲有啲特色小食，有鹹魚啊、海味嗰啲添噃，仲有啲熟食檔可以買嘢食喎，可以食宵夜，陰陰。我哋今日晚上呢會食榴蓮，白色嗰啲呢就係本地，而家越深色啲嗰隻呢就係貓山王。我哋第5日呢就喺民宿嗰度呢媽咪煮咗啲嘢食，煲埋水添啊！我哋而家 call Grab 去碼頭 Jetstar Port 到咗啦。呢啲活動咧係要另外收費嘅。如果你想買呢度啲水上活動，都可以喺呢個 counter 俾錢買嘅。得咗啦，我哋咧就去翻琴日我哋 book 嗰個艇仔。嚟到呢個位都需要登記下少少，同埋要着埋救生衣。登記啲咩呢？就係寫嗰個 passport 嗰個number。入閘上船，架船真係好大風啊！俾你哋睇下，坐10至11分鐘就可能到咗噶啦。記得啊，小朋友唔好跳咗啲水度啊，咪如果就拜拜。我哋到達咗馬魯港島，每一個人都要咧俾翻啲入島費先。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就好似平少少嘅。俾完錢跟資源行啦。之前提我哋隔時幾點會返嚟，而家租個 locker 放低啲貴重物品，都要行一條路先去到 locker 度。
咗啦。去到準備浮潛裝備，帶好晒，可以準備落水啦。知唔知自己？呢一個就係我嚟嘅，你都去浮潛啊，細呢佬！個就係細佬。我唔敢出去啊，我驚俾水沖到喺呢個岸邊先玩。我游咗入去，見到有少少魚。浮潛好好玩啊！我落到去又見到又有魚啦，魚走得太快，捉唔到佢俾媽咪啦。媽咪好搞笑啊！呢度啲有少少唔靚啦。哇！呢度有鱷魚噶，好恐怖啊！呢個係媽咪嚟嘅，我想玩沙，細佬放心，你哋啊，你哋睇住啊！如果呢度我可以嗌個嘢食下，仲有張凳可以俾嘆下。差唔多啦，我哋去第二個島啦，喺呢度影張相。而家去第二個島，哇！準備出發，上船。我都想坐呢隻香蕉船啊！爸爸媽媽唔俾我玩呢隻香蕉船啊，唯有咧我哋睇住叔叔咧玩呢個降落傘啦。阿叔小心啊！個香蕉船咁大隻嘅？我哋到咗馬迪達島，呢間餐廳等嘢食好耐㗎喎，等咗我嘅嘢食等咗成1個鐘都有啦。俾你望下呢個餐牌啦。我哋咧叫咗個漢堡包啊，同埋家姐最中意食嘅炒飯，俾大家睇下個島嘅環境，留意水沙同埋水母。有人堆住個沙城堡啊，又準備落水啦。影個水咁大之後，影你個樣。耶！好。Hello，細佬。雖然呢個沙灘係細好多，但係呢度啲魚咧，好似靚過馬魯幹島喎。我哋馬魯幹島都冇見過呢間條魚嘅。呢度影埋張相就走啦。呢度有椰子賣嘅，飲完呢啲會頭痛啦。呢度有蟲有蚊噶。我哋影埋張相，準備走啦。呢度有隻野生貓，
上船返碼頭啦，開船啦！今日返到去將姨媽鋪嘅呼吸先，價錢20零蚊港紙啦，味道真係正常啦。今日我哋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遲啲呢，新年就會再拍多段片，大家記得要睇下新年嗰段片啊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同埋 comment。